唔要打 pat pat，要拗面，發脾氣啦，唔要打 pat pat 啦，開到口要拗頸。龐現身大物啊！龐大嘅身軀，哎呀，踩咗朵花佢隻腳啊，棘唔走啊！佢隻腳踩到朵花咧，揈唔走，佢跳走，佢彈咗4-5下，跟住就揈走咗。